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哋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 channel 啦。今日好開心咧，邀請到我哋有一位成功喺我哋濕疹呢度畢業嘅個案啦，就係李小姐。舊年應該4月開始，嗰陣時候就係好痕啦，成個身又紅啦，好痕啊！咁我係咁出到成身都係，手腳都有。我記得腰都嚴重，一突突。係啊，成個身都，總之真係成個身連手腳都全身都係啦。沖涼嗰時就最睇到自己噶啦。咁好多人都有建議話用啲咩金銀花沖涼啊、洗水啊，但係我就真係唔見效咯。咁亦都有睇中醫嘅，我亦都睇咗一段時間中醫嘅，唔係好有效用，就係都仲係有覺得痕嘅。中醫其實以佢個學說係點樣去，即係佢點樣話你係咩事啊？佢話我個脾臟運化唔好咯。咁喺呢個時候咧，我亦都同時上網 search 下啦，睇下啲乜嘢啦。咁我就上網睇下就反而睇到你哋嗰個上網揾到我哋嘅。係啊，上網睇到我見到你係有接受過訪問啦，你有專係講關於濕疹嘅嘢啦。因為你個講解都好清楚，話你知濕疹嘅形成係點樣樣。有冇話即係其實都你坦白講，同好多濕疹嘅個案一樣啦，都用過唔少錢啦，或者聽過都唔少嘅唔同嘅處理濕疹都有佢學説㗎嘛。有冇簡單有冇邊啲位係俾到信心你點解會投低信任嘅一票嘅？係啦，你哋會有福嘅喎。咁同埋咁又會留低資料，我可以點樣做嘅喎。咁於是我就決定。橫掂都去到濕疹咁樣，佢都要試一試啦。其實科學嘅方法有佢嗰個嘅可信性。開始嘅時候我咪會做一啲嘅檢測嘅，咁嗰度咧出嗰啲報告裏邊咧，我就覺得我知道我身體嘅狀況啦。然後跟住你哋就會針對我嘅身體嘅狀況而去一路做一啲嘅調整啊，或者係幫我喺我身體嗰方面嗰個配合啊。咁所以我最後都係決定咗跟住你哋提議嘅嘢，一路嘗試去一步一步咁做。咁有冇邊啲位係理解報告？原來係咁㗎咁樣。係啊，就出咗嗰個食物敏感嗰個報告啦，咁我就發現原來我自己嘅身體裏邊有咁多嘅問題存在㗎，係因為我有腸瘤嘅，咁所以咧喺嗰陣時候有啲腸嘅濕疹嗰類係啦，修補配方，咁我就係食完之後，我就發覺嗰段時間開始慢慢我腸去大便嗰度咧就比較好啲嘅，因為以前係去得好吃力同埋唔容易去到嘅，咁所以跟住慢慢就好啲，咁就基本上一日都有一次大便㗎啦，已經可以。咁好好喎！個即時性嗰份報告咧，你係香蕉有敏感㗎喎。係啊。但當時你本身平時你有冇食香蕉㗎？有㗎。有食香蕉。係啊。係啦，咁所以香蕉敏感坦白講唔多嘅，咁但係就知咗好過你一路食一路嘈咯，因為都係一個好常見到健康嘅食物嚟㗎嘛。係啊。咁佢喺飲食建議上面其實係即係 throughout 我哋都差唔多9個月啦個服務啦，有冇啲係我哋營養學家同事你覺得都令到你飲食嗰個概念啊越嚟越提升嘅啲位㗎，越做越好啊？你覺得係？我自己咧平時以前咧就唔係好留意我自己食啲乜嘢嘅，我有陣時會係唔平均嘅食嘢，我嗰餐有陣時可能食個包就算㗎啦。其實喺我哋成日方案入邊咧，咪會有一個個人化嘅飲食餐單嘅。咁當然一嚟係要根據好似譬如李小姐你嘅報告去計算出嚟啦，而且其實都係同時都好想就係有時候即係概念係死嘅人係生㗎嘛，點樣可以配合到你嘅口味啊？你真係真正你平時嘅煮食習慣其實都好緊要。自從有個營養餐之後咧，我就發現我就開始真係而家都係有陣時啲嘢都盡量係食翻有澱粉質啊，有菜啊、魚啊、肉啊、蛋白質呢啲咁嘅嘢咯。咧我就發覺瞓覺係好嘅，比起之前係去到開始着消炎衣物。嗰陣時候我就發現自己開始冇咁犀利啦，啲濕疹，同埋沖涼咧，我以前沖涼係要搽好多嘢，搞好多嘢，跟住用咩摘啲唔知咩葉咧可以洗我用水嚟沖涼嗰啲咁嘅，咁嗰時就開始冇啦，開始咪直情植入用咗你中心嗰啲supplement啊，同埋個飲食方案啊之後咧，我都冇特別用啲咩嚟沖涼啦，開始真係好多方面嘅配合之下咧，我慢慢係轉緊咧，有時可以對到踏入秋天嘅時候，啲皮膚平和咗啦，啲皮膚係啦。痕嘅機會係少嘅，咁都幾好啊！即係其實6個月入邊，其實已經好明顯 feel 到，即係皮膚唔會因為轉季而去好反覆啦。係啊，因為入秋咧，通常濕度一改變，無論係變乾定變濕咧，都係我哋濕疹人一個好痛苦嘅季節，係啦。咁事實上真係濕度係會影響皮膚嘅。咁但係即係都好開心，一年咧，我哋通常講話係一個好好嘅觀察期，就係春夏秋冬熱凍乾濕，其實皮膚都反映出嚟，其實原來係可以慢慢嗰個越嚟越強韌啊，可以適應到天氣嘅變化。濕疹其實真係好辛苦嘅呢個經歷裏邊，但係我又覺得喺呢個過程裏邊，如果你能夠揾到一啲坊間嘅資源咧，嘗試去尋找嘅話咧，其實就有啲同路人可以幫到手嘅。所以我覺得喺呢個過程裏邊，我自己就感覺到
初期真係有濕疹嘅時候，我真係唔知點嘅。但係嘗試去揾資料、去揾嘢、揾人幫手嘅時候咧，我發覺咧就好好多啦，因為有人同你一齊行咯。因為我哋成日都強調就係用即係科學檢測啦，同埋之後唔同嘅調整咧，做到真係個人化、科學化，其實就可以喺濕疹好翻嘅道路上面咧，走少好多冤枉路啦。咁今日再次好多謝李小姐啦，同我哋去分享佢即係心路歷程啊。雖然咧一年你話係咪好快咧，但係其實個過程入邊唔單止係改變到佢嘅濕疹啦、大便嘅狀況啦、腸道調整啦，可能講佢能量嘅成個代謝系統，甚至乎佢成個體質嘅改善咧。咁一年你嘅努力係冇白費嘅。多謝你哋。係啊，都好多謝。希望 keep 住都要身體健康啦，同埋如果身邊有朋友需要即係想知多啲濕疹方面嘅知識同埋支援咧，都可以 like 啦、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 嘅。咁可以都去 CS 啦，我哋都會安排當值嘅姑娘，可能簡單去答覆大家一啲嘅方向。希望喺濕疹嘅痊癒嘅道路上都係覺得好迷失嘅你哋咧，可以俾多少少嘅支援嘅。好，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